條溪係草嚟㗎，唔通你唔食我呢啲蟲？我點知你啊？想唔想試下我嗰啲啊？好啊。嗱，你揸住啊！我啲蟲係靚啲嘅咧。呢隻紅色嘅。又話我賣廣告啦？係啊。我唔係賣廣告啊！第一竿就中魚啦 ，OK？ 唔係我呢支竿硬咧，就係一開始。叫你買支啦，又唔信，係嘛？嗰啲沙蟲使得嘅咧。咩啊？又中魚，水牛啊！俾啲靚嘢佢都係釣到一條，好冇用。又中魚啦嗱！嗰隻水牛就係睇住我上魚嘅咋，冇辦法啦，教都唔曉啊！呢啲叫做掹咗個水牛嗰捆嘢上嚟。唔知你琴日跌落去嘅定係今日跌落去嘅咧？你條友啊，除咗炒粉都仲係炒粉，炒完濕炒係炒乾炒。剪咗佢攞翻個咩咯？你好中意食炒河咩？你唔中意食炒河咩？我真係中意啊，不過咧唔使自己炒咋 ，OK？ 你炒埋俾我食咋？中魚啦，又中魚啊！啲魚去晒邊啊？你釣幾多條啊？一條咯。一條？係啊。我爆箱噶啦。係咩？係啊，點都唔明，冇辦法噶啦 ，OK？ 而家條魚太厚啦。呢啲叫做食古不化 ，OK？ 教都教唔曉，幫你唔到啦。有冇感覺當年我哋釣一成桶臘魚嗰個感覺啊？冇啊。冇？今日好似翻嚟喎。好多魚咬啊！我都話係咯，當年我哋咧種魚種咗成桶臘魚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啊！你條人樣啊？買個牌15蚊，買支竿30幾蚊，會唔會啊嘥錢啊？我之後做咗之後唔夠5個鐘頭，你有度後悔啦。咁細節嘅嘢記得，我完全唔記得咗啦。你係咪15蚊咧？我唔記得，但係應該係15蚊、18蚊嚟。當中魚，大眼雞，搞掂晒咗。邊個話冇魚啊？你釣唔到啊冇魚 ，OK？ 我唔知係咪我個魚咧太過輕啊？你乜柒嘢都唔掂，你唔撚聽我講 ，OK？ 就係咁簡單。我俾個靚鈎你，你係都要教細佢；我俾條靚蟲你，你係都要轉個沙蟹。試下咩啦嘛？我都差唔多夠額噶啦，你條友真係釣咗一條咁你。